今日咧有幸咧可以同女朋友同埋2位朋友仔咧嚟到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嚟一個優先體驗嘅試玩版。呢一個 channel 咧不嬲都係帶大家遊山玩水啊，所以咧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玩水上樂園，等大家有一個概念啊，知道邊一個刺激啲，邊一個比較輕鬆，咁到時咧大家就識得揀自己中意嗰個去排隊啦。玩嘅過程入邊咧都遇到少少嘅突發情況，咁所以咧我都會講下有咩嘢要注意嘅。咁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咧一入去咧就見到個衝浪先鋒。要喺香港玩衝浪咧並唔係咁容易啊，佢呢一個咧就係模擬個浪啊，等你可以感受下衝浪係咩嘅感覺。開始玩嗰陣咧，職員會好簡單咁樣講解下基本嘅姿勢啦、動作等等，咁跟住咧佢就會放你落去噶啦，佢會叫你慢慢咁樣趴低落去，然後咧就會推你出去。每人有2分鐘嘅時間。一開始咧女朋友咧唔係幾識控制個方向啊，所以咧要再一次咧靠個職員推佢出去。職員咧會喺佢面前啊手舞足蹈咁樣指導佢嘅姿勢。簡單啲嚟講咧就係靠對手咧控制左右方向啊，將塊板咧傾向左佢就向左，傾向右佢就向右。至於前後咧就係靠對腳啊，將對腳分開啲，增加佢嘅水阻咧就會向後，合埋對腳咧就會向前。我就係識咁多嘅啫，再深奧啲咧我就唔識噶啦。估唔到我女朋友咧玩咗分零鐘就上手啊，跟住咧仲諗住跪上塊板上邊，又俾佢跪到上塊板上面好幾秒啊。當然最後亦都逃唔過碌去後邊嘅命運啦。至於我咧上板唔夠2秒咧，就為大家表演側身轉體360啊！台下嘅評判咧全部都俾10分啊！我哋再用另一個角度睇下，職員見到我轉體嗰下咧，並唔係因為感到可惜而抱住個頭啊，而係提醒我跌咗嗰陣咧，記住護住個頭，同埋記住將個身體縮埋，保護住自己。衝完浪之後咧，我哋咧就去排滑梯啦。呢一度咧有3條滑梯，其中2條咧係有個太空艙嘅，入邊咧就好似飛機個屎塔咁樣啊。下邊咧有一個平台，一開咧就衝你落去，冇錯，你就入邊嗰嚿屎啦。咁我哋咧由右邊個玩起，右邊個咧係極速回環，佢係3條入邊咧比較冇咁驚險嘅一條，但係咧都足以令我女朋友咧面露擔心嘅表情。我哋今次咧就由側面欣賞下佢面容扭曲嘅表情，同埋睇下佢點樣跌落去。佢入咗去太空艙入邊，道門閂咗之後咧，會有把聲咧同你倒數幾時會跌你落去。呢一條垂直嘅長度咧比較短啊，垂直完之後咧，仲要喺入邊滑多一陣咧，先會去到水面。女朋友咧最後咧就係影住自己個鼻哥窿啊，並唔係因為佢部 Osmo Action set 錯角度，而係佢想俾大家睇下佢嚇到鼻哥窿都冇咗忽肉啊。之後我哋再上過一次，今次咧就係排中間嗰條深谷飛瀑。呢一條咧同前面黃色嗰條係一樣嘅，都係有個太空艙嘅。唯一唔同嘅係咧，佢呢一款咧就係直落水面多水花。今次女朋友有經驗啊，所以咧明顯睇得出咧佢冇咁驚，冇咗第一次面容扭曲嘅表情，仲自信滿滿咁樣行入去太空艙入邊。睇嚟佢今次好有信心喎，佢仲要對住我鏡頭單眼啊！哇，真係串到佢啊！我哋今次咧由正面咧近距離欣賞佢跌落去嘅英姿。倒數之後唔使1秒鐘啦，佢已經落咗去水面啦。聽到佢有幾聲咳啦，可想而知佢衝落去嗰陣係幾咁極速啊！啲水花咧係幾咁大啊！而最後咧，終於到我出場啦。呢一條咧叫做勇者之巔啊，同頭先一樣啊，都係1秒都唔使咧就落到底啦。佢呢一個斜度咧同頭先深谷飛瀑嘅斜度差唔多，飛落去嗰下咧真係好似垂直飛科直落咁樣啊！而背脊咧好似真係貼唔實條梯咁，加上佢咧呢一個咧係直頭連太空艙都冇啊，全程露天啊！跌落去嗰半秒係真係有少少腳仔軟啊！驚嚇程度咧，我認為3個入邊最高。跟住咧，我哋就去咗呢個衝天瀑布，佢就係喺啱啱介紹嗰3條滑梯嘅左手邊，去到個分叉路口轉右就係嗰3條滑梯啦，而轉左咧就係嗰個衝天瀑布啦。我哋4個十字形咁樣坐啦，上咗落去冇咯咧，就嚟到最驚險嘅部分啦。佢由高處推我哋落去，去到最底以高速一嘢將我哋4個拋到上去最高，你會 feel 到咧有1秒咧係停落喺空中咁樣啊，非常之黐線。之後咧再繼續喺條圓形嘅管道入邊咧，將你拋左拋右，搖咗10零秒咧先至落到去水面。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咧要上好長好高嘅樓梯先至去到啊？所以咧冇咩人排隊啊，咁我哋就唔客氣啦，決定玩多次，因為咧呢一個咧都算幾刺激啊，值得再行多一次長樓梯。我哋再嚟欣賞一次呢條線最驚險嘅一幕啊！玩完呢個之後咧，等我講下注意事項咯。就係咧着住對拖鞋嚟玩呢對拖鞋咧係好易爛嘅。唔想爛嘅話咧，可以着迪卡龍嘅玩水鞋。如果想舒服啲，真係想着拖鞋嘅話咧，樣衰少少都要噶啦。將對拖鞋咧穿喺隻手入邊玩，咁就冇咁易爛啦。大家都記得唔好淨係着對拖鞋出發啦，最好咧就着對出街鞋出街，去到海洋公園入邊咧先至換翻你拖鞋。然後咧我哋就去玩呢個急流漩渦。呢條路線嘅特色咧就係落到去冇咯咧有一個好似漏斗形或者似一個倒轉咗嘅蝸牛殼咁樣，你會喺入邊咧轉一個好大嘅圈。
圈，佢嘅離心力咧令到你好似咧就嚟俾佢拋出去咁樣啊。至於讀 physics 嘅朋友仔就唔好同我考究究竟係離心力啊定係向心力啦。嗱，仲未完噶，過多咗陣咧，仲有一個位，佢會咧衝到你一次，衝到你去最高點，然後咧就之字形將你揈左揈右。睇下我女朋友個髮型就知道佢啱啱入邊咧好似洗衣機咁樣啊，將你揈嚟揈去，揈到你頭都暈埋啊！玩完呢一個急流漩渦咧，我哋就玩埋隔籬嗰個神秘迷衝。呢一個咧有唔少嘅彎位，但係咧就唔會好似頭先嗰個急流漩渦咁樣將你揈出去或者將你衝上去最高位，所以咧相對會平穩同埋慢得多。呢一個咧全程都會喺個圓形通道入邊。我呢一次咧可以一隻手捉實扶手，用另外一隻手繼續拍片。呢一個咧啱晒嗰啲咧頂唔順咁刺激，但係又想試下衝落去嘅朋友仔。你見到我全程啊都係向住前面落啊，喺我嘅角度睇佢會將我揈左揈右。對於我左右兩邊嘅朋友仔咧就會刺激啲啦，因為佢咧會變咗係咁將佢揈前揈後，而右邊嗰位朋友仔咧開始俾佢轉到頂唔順啦。坐正前方嗰位朋友仔慘少少啦，因為咧佢直頭咧係要擰轉身咧先至可以見到前面條路啊。連續玩咗3個唔同嘅水泡激流啊，揈咗咁耐啊，大家都有少少暈船浪嘅跡象啊。所以咧我哋玩翻啲輕鬆少少嘅旋風雙子梯同埋急轉雙子梯。以下落嚟咧我熄咗個旁白先，就咁用現場嘅畫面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兩款。OK， 咁我啱啱嗰兩段呢，其實係補拍嘅鏡頭嚟嘅啫，我哋純粹係諗住玩下嘢。我哋翻去睇翻我哋第一次玩嗰陣個情景先。呢兩款呢，你可以選擇一個人或者兩個人玩。我哋呢選擇咗單人逐個咁樣碌落去，因為今次要自拍啊，咁所以呢，我整翻好自己啲頭髮先。呢個冇乜特別，呢個有啲輕鬆，對比啱啱嗰個 OK 啦，冇啱啱嗰啲咁刺激。完啦。我哋睇下另外一位選手先。佢好勉為其難咁嗚咗一聲，嗱，大家準備留意一下佢嘅表情喎。嗱，呢啲咁自然嘅真情流露咧係冇得呃人嘅。佢下完之後咧喺度大笑，我諗大家都估到啊，佢好驚訝，估唔到咁快就完啦，冇乜嘢驚嚇位。玩完之後咧苦笑咗幾聲咁樣咯。咁好老實講啊，唔通條條都整到垂直90度跌你落去咩？總要起翻一啲 relax 啲俾其他唔係真係受得驚嚇嘅人玩噶嘛。我哋都覺得呢一款係咁多款水泡滑梯裏邊最輕鬆嘅一個。啱啱分叉路口轉左咧就係玩嗰兩條輕鬆嘅旋轉梯，而轉右咧就係玩嗰個8彩天梯啦。每個人上到去咧拎一張飛氈，揀好自己中意嘅顏色線啦。聽完職員嘅講解，雙手捉實飛氈個扶手，將身體咧保持喺飛氈入邊，見到綠燈咧就可以衝落去噶啦。因為今次咧唔係好似平時咁樣瞓喺度瀡落去啊，所以第一次玩嘅話咧，頭一次咧的確係有少少驚啊，因為咧好似係冇乜安全感咁樣啊。而一移走去拖下先，等佢唔好遮住個鏡頭。大家可以睇下落水之前啊，五官都叫正正常常，個樣都叫做可以見得下人。哨子一響啊，你衝咗落去之後咧，你塊面咧將會受到浪花嘅蹂躪，成個樣啊將會崩壞晒。依家再講下注意事項先，就係戴 con 嘅朋友咧，記得戴多副後備啊，因為咧好似啱啱咁樣呢啲浪咧係會 keep 住衝去你塊面度啊，你副 con 咧係會好易俾佢衝甩嘅。我哋咧都 keep 住玩咗好多由高處衝落嚟嘅滑梯，係時候咧要唞唞啦，玩翻啲 chill 啲 relax 啲嘅嘢。所以我哋咧入咗去激流旅程嗰度游下水，呢一個係一個有水流嘅游泳池航道。一開始我哋以為呢度純粹只係一個有水流游得舒服啲嘅泳池，冇乜特別，直至到佢掟個靚彎啊，成個海景咧出現喺我哋眼前啦，我哋即刻咧逆水而行啊，去翻個靚啲嘅位影相。我哋咧真係逆住水咁樣行啊，因為呢啲水流咧大到咧你根本咧游唔翻轉頭啊，你只會咧喺原地嗰度不斷游咁樣嘅。如果你覺得室外太曬嘅話咧，佢仲有一個室內嘅漂流探秘，呢一個嘅路線咧比頭先嗰個更加長。呢一款咧嘅英文叫做 Lazy Cruise 啊，就係可以咧俾你好懶咁樣咧拎住佢哋個大水泡咧上邊慢慢漂浮啊。呢一個咧就真係啱晒一家大細男女老少都玩得嘅地方。我都見有唔少大人啊拎住個雙人水泡同佢哋嘅小朋友一齊去漂浮，中間有一個地方咧有大量嘅水從天而降啊，一個唔留神咧飄飄下咧就會飄咗過去，入到去咧就好似入咗去個瀑布底入邊咁樣啊，耳仔咧淨係聽到嘈吵嘅水聲，身體咧就係感受到啲水打落嚟嘅痛楚，你唔會開到眼啦，你會冇晒方向感啦，你只能忍住痛楚祈求快啲飄走啊。其實我係講得誇張咗嘅，你睇下後邊嗰位女士笑得幾開心，繼續飄啊飄咧都會飄到一啲幾靚嘅地方嘅，大家咧都可以打個卡影個相嘅，飄下 chill 下又差唔多夠鐘閂門啦。有幾個地方咧我係冇去到噶，包括呢個天海灣啦，佢有啲
人造嘅海浪啊，模擬緊係去咗沙灘。我哋亦都冇去到當日未開放嘅威威水地帶。如果睇到呢度，即係話你對我嘅片都有少少嘅興趣咧，不妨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follow 我嘅 Instagram 或者 like 我嘅 Facebook。咁如果真係帶大家出去遊山玩水咧，咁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啲片啦。中意呢條片就俾個 like 啦。如果你玩完先見到呢條片咧，不妨留個 comment 話俾我聽邊款你係覺得最刺激。如果你想叫你個 friend 帶你去水上樂園玩嘅話，就 share 段片俾佢或者 tag 佢出嚟啦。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先，我係 Willie，拜拜。